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 Ada， 今日同大家介紹咧恩庭軒一個兩房長廳，咁就望正南方向嘅單位嚟嘅。咁而家我哋去望下呢個單位咧，實用面積咧就係397尺兩房長廳嘅單位嚟嘅。咁我哋喺個大門一入嚟嘅時候就見到一個長方形嘅客飯廳位置，樓底嘅話大約啦有8尺6、7左右嘅。咁跟上之後，我哋左邊呢個位置就係廚房嘅位置啦，基本嘅電器都可以擺晒喺度噶。咁另外我哋行入少少嘅時候咧，就可以望翻個廳嘅景觀嘅。咁佢採光度係非常之好嘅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入到去個大房啦。個大房咧，個窗咧望個景觀咧就係正南方向嘅，同埋你可以見到成間房都冇乜震位啦。係啦，長方形間隔。好啦，另外我哋去間細房啦。咁細房咧就擺咗張上下格嘅碌架床啦。咁而佢個方向一樣都係望翻去正南嗰邊嘅方向嚟嘅。而家我哋去到洗手間嘅位置，咁洗手間呢邊咧本身就係發展商以前嘅一手交樓標準嚟嘅，咁戶主都住得都好企理嘅，係啦，有煤氣熱水爐啦，浴缸嘅。咁另外左手邊呢邊就係個台面星盤洗手盤嘅位置。恩庭軒呢個盤咧就挨近喺馬鐵站嘅，我哋咧大約咧你預翻去2分鐘，步行2分鐘到咧就已經係可以去到馬鐵站噶啦。仲有佢係有 cover 位嘅，有蓋嘅，咁所以你話落雨又唔需要擔遮嘅嘢啦。如果譬如話你哋大家想了解呢一個屋苑嘅話，隨時打電話俾我啊。拜拜。買樓怕中火，揾奇豐至輕鬆，奇豐獨家4大保障全面升級，等你買得開心，住得安心。5天置業冷靜期，簽約後5天內可以無條件取消，全程免佣金，唔使怕心急做錯決定。4重空宅過濾系統，透過4種唔同渠道交叉驗證，篩走所有空宅可能性。100萬房價保障，謝絕虛假業主，如有發現，最高可賠償港幣100萬元。100%真盤承諾，確保所有樓盤都係100% 真盤，絕無虛假資訊。世紀奇豐，讓置業變得幸福。